好開得啦，阿 Sir 嚟啊！雙星報喜有咩喜啊？喜就係尋日就期指係咁夾上去，即係喜啦，係啦，咁啊起咗幾百點。今日就係都係期指夾上去，即係又係喜啊！都係起下就悲，因為去到262咧個成交唔係好夠啊。係啊，係啊，個期指同埋嗰個現貨成交都唔係好夠。262咧就俾人 profit taking 啦，俾我個。你個力點壓住？冇我力點咪260啫，係俾我力點會1% 壓住，壓住咗，跟住又打翻轉頭。咁而家夜期咧又好似好翻啲，但係始終咧係啦，個成交都係唔夠，同埋俾班期指佬咁樣抽上去咧，你知㗎啦，啲期指佬即係佢抽得上去，佢係踩得落嚟㗎嘛嚇，咁啊可能做咗個錯覺，就係呢個市得喎，星期一突然之間幾百點，今日都有叫做曾經都升過400點，都好勁喎。咁呢個係咪一個錯覺咧，阿 Sir？我都係驚驚地嘅，即係上邊26,000，哇，捆埋一班人，跟住一刀又劈埋嚟，有見血嘅啦嗰陣。你幻覺啊，係嘛？咁其實要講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喺乜嘢價估都好啦，即係你因為我個前瞻頂就係260啦，係嘛？咁通常咧就我哋啲網友都會係喺個前瞻頂嗰度估嘅。係啊，咁啊估咗啊擺1% stop 咁啊，咁如果你咩價估到，你喺260之前估，你都要擺我前瞻頂嘅1% stop。係如果我都唔知你咩價估，一陣你25950估，一陣25975估，一陣25989估，都唔知你乜嘢。總之你就係260前瞻頂嘅1% stop。係。咁如果你1% stop 咧，今日 stop 唔到你嘅，因為今日最高係26247。係啦。咁你如果你擺1% stop 咧，就係26260啦。要即係要遵守啲，有時要遵守啲法則啊。係遊戲規則。遵守啲遊戲規則，遊戲規則俾個咩價你就喺嗰個咩價嘅1%，就唔係你嗰個價。鬼我點知你個咩價？係嘛？咁所以咧就呢樣嘢，我唔理你係咩價估，總之你就喺前瞻頂嘅1% stop。如果1% 俾佢 stop 到咧，咁咪認命啦，係咪？係啊。如果1% stop 唔到咧，守住，咁你就有錢賺咯喎。係咪？咁如果你260或者259幾估嘅，你而家都唔使點輸嘅，因為夜期咧都係25960幾嘅啫。咁睇個情況咧就冇力嘅。係因為唔知點解佢頂得咁行，可能係個美股啦。你見美股今日，即係而家嗰個美股，而家下令時間啊嘛。一開出嚟就已經係好似發癲咁上咗去啦，係嘛？係咁唔知點解發癲上咗去咧？賀一賀呢個特朗普延遲1個月去大陸去大陸啦，係咪？係。咁延遲1個月就係好喜訊嚟㗎，係嘛？係佢以為佢嗌交，原來冇交嗌嘅，咁OK，咁喜訊咯。咁炒高成300幾點啦，道指係嘛 ？Nasdaq 又炒高100幾點啦，咁樣嚇。咁doesn't matter，但係你炒高300幾點同埋100幾200點都好，你個期指都係喺260樓上，點都落翻嚟嘅。係。咁即係話俾你聽咧，嗰個港股或者個期指先啦，個期指係冇力嘅，所以頭先你問我覺得係幻象。你唔好理佢，我哋賭傻仔攬嘅啫。260就係個前瞻頂，1% 就係個 stop。你 stop 到我認命；你 stop 唔到我咧，你就認輸。係咁啊，即係佢認輸啊。係係咪咁啊？係嘛？即係喺呢個市場係咁噶嘛？你喺度跳叉柴又前又後，又後又前咧，你遲早咧唔係你踩人嘅腳，人哋踩你嘅腳噶啦。係嘛？咁所以喺呢個市場裏邊咧，當然有啲情況你係要有自己嘅判斷力啊，要靈活啊乜嘢。咁但係咧，一般嚟講就賭傻仔攬算啦。係因為呢個市場好多時咧就係去啲叻人嘅。即係好似黃冠一啊、姚尊呢啲嘅。你咁叻啊嘛，你話識睇啊嘛，你話點就點啊嘛，我就整一嘢等你唔知點嘅時候咧，你就瞓低咗啦，係嘛？但係咧，你嗰啲黃冠一啲信徒咧，即係我唔係話你傻仔嚇，我用傻仔攬嚟同你炒，
總之260嘅1%我就輸俾你。260嘅1%輸唔到俾咧，我就嚼硬你，即係咁咯。係嘛？即係呢個市咧，有時唔好認屎認屁，唔好認叻。就第一，第二咧，你要知道自己做緊乜嘢。你究竟係短炒啊，定係諗住長揸啊？係嘛？即係同佢搏命啊！嗱，譬如好似大豆，如果你係長揸嘅，我話俾你聽，你贏梗嘅。但問題你短炒咧，俾佢發上發落咧，我亦都係話俾你聽，你可能輸梗嘅。係咪先？係嘛？咁我叫你買某啲嘢譬如某隻貴金屬咁樣，好多人都買完之後，喂點啊？喂咁點啫？我係話俾你聽個 ratio，即係嗰個對黃金嗰個比例，你係要賭個比例。即係10年前我話黃金對銀嘅比例咧，去到90幾100咧係唔合理嘅，應該係60先啱。咁你咪去賭嗰個比例咯。咁你就喺度賭個比例嘅時候，你 instead of 買黃金，你擺白銀，你咪賺多啲咯。啱，係嘛？係。咁今個禮拜就係超級議息週啦。係啊。除咗澳洲有機會加息之外咧，全部都估咧就不變㗎啦。加咗啦，要知。係加咗啦，係啦。今朝加咗啦，琴日我都講。我話冇話佢加緊啊，不過應該都係加㗎啦。咁我不嬲，我個愛即係最近我最愛嘅 currency 咧就係澳洲紙。就係澳紙，係啊，係。但係最衰咧，星期五hit 到個 stop loss，即係大部分人嘅 stop loss 70、70、80嗰啲咁。係啦，一聲就懟咗落去70樓下，咁而家又上翻7115咯，所以有啲嘢。唉，冇辦法啦，時也命也運也，係嘛？咁其他咧嗱，日本啊、美國啊、英國啊嗰啲會唔會有喐手咧？會唔會做到嘢咧？嗱，我講俾你聽咧，而家特朗普咧就係喺度即係變咗孤獨老人啊！佢講到咧就話：喂，我啊幫你哋，有咩事我啊幫你哋，而家我叫你哋幫我。去維護呢個霍爾木茲海峽，你哋又唔睬我，有冇搞錯啊？即係咁，喂，你有冇搞錯啊？真，你幫我咩？你幾時幫過我啊？拜登就幫過，拜登就無償咁去幫呢個烏克蘭。你一上嚟咧就喂，你快啲磅水，買我啲武器我就賣俾你。如果唔係咧就。Don't count me on， 即係唔好話我退出，唔好話退出咧，即係唔關我事，係嘛？咁而家你有事，人哋幫唔幫你咧？咁又鬧西班牙第一個唔關我事咧，跟住又鬧英國啦，係啦，日本啦，嗱日本啦，咁跟住法國佬就最咩㗎啦，最 sneaky 㗎啦，呢個馬克龍，都唔知佢係法國人定美國人係嘛？係嘛？咁你知嗰陣時嗰個乜通就係佢做財長嗰陣時俾美國解體㗎啦，法國嗰個乜鬼通？唔知咩通啊，係唔記得咗啦。咁 anyway，法國佬咧你就睇算啦，你唔好理佢講乜嘢，因為呢個人係比較即係古古惑惑咁樣嘅嚇。係。好啦，咁你話而家個情況點咧？而家情況咧就真係好微妙嘅。因為點解咧？伊朗咧就用嗰啲摩托無人機，嘣嘣嘣嘣嗰啲啊，你又 check 到佢，但係唔知佢喺邊度飛過嚟，但係佢係好鬼慢，但係一嘢中咗咧，你就有損傷。咁你又點打佢咧？你唔知點打佢，射箭又射唔死佢。咁咪又用導彈又好似好慘，一粒導彈好似成8萬美金。冇理由佢有百幾蚊美金。佢係好平嘅真係，佢一日可以做500卡。係啦，一日做500卡喎，係嘛？咁啊，真係搞到美國佬咧同以色列咧乒乒乓乓用晒啲最精良嘅武器打炸完之後咧死啦。冇乜子彈喎。要喺南韓咧運翻啲薩德系統翻嚟。係。運翻啲愛國者導彈俾以色列喎。係。好啦，咁而家點咧？咁冇乜子彈嘅時候，就輪到呢個伊朗啊，第40輪啦、42輪啦、45輪啦、47輪。咁佢炸你乜嘢咧？好簡單啫，炸你美國喺中東嘅軍事基地。係啦，你保護佢啊嘛。
我炸冧咗你，你真係保唔到佢啦。保唔到佢，佢會點諗咧？仲會唔會交保護費咧？係嘛？第二，我炸你喺中東嘅 refineries，嗰啲煉油廠，你煉唔到油，賣唔到啊，係嘛？係啊。第三，我封隻霍爾木茲海峽，你啲油出唔到去啊嘛，又煉唔到油啊嘛，即係你癱瘓啦已經，你個經濟點搞咧？第四，我炸以色列嘅水廠，炸以色列嘅水廠先攞命，因為以色列係咁多年嚟住喺沙漠裏邊係冇水噶嘛，佢哋海水化淡咪地中海啲水啊嘛，佢有5大水廠啊嘛，佢俾佢炸咗2個，你係咪死？嗰2個咧就等於以色列40幾個% 嘅自來水嘅清水啊嘛，冇水好慘啊大佬，無論你係冇乾淨水定係個口袋冇水都好慘啊，兩邊都係嘅，兩邊都係水啊嘛，咁啊就好慘啊，咁啊好啦，咁佢就炸你咩咧？仲有炸你美國佬喺呢個中東嘅科技嘅 building，即係你喺嗰度發展個科技嘅公司，譬如 Amazon 啊嗰扎，係咪？就係你美國佬喺中東嘅銀行，跟住咧就嗰個叫乜嘢？小哈梅內伊叫咩？嗰個叫做穆克塔巴，穆傑塔巴咧就通過瑞士嘅中間人同你美國佬講和唔和咧冇所謂嘅，但係你要同我，你要符合我3個條件，賠錢。第一你就係賠錢，因為你炸到我爛晒啊嘛，你賠5000億美元喎。第二咧你要解除對我嘅制裁。第三，你30日之內咧，你要全部退出中東。OK， 個期限咧就4月10號，所以大家咧睇住4月10號啊。4月10號就個 deadline。咁如果做唔到咧，做唔到係點咧？我就全面封晒個霍爾木茲海峽。等你咧就一滴油都出唔到去。第二咧，我就開始我去研製核武。係嘛？第三咧，我就會容許中國同俄羅斯咧喺我嗰度咧設立軍事基地。哇！呢個好緊要㗎嚇。呢個好緊要㗎嚇。好啦，如果你想用我個霍爾木茲海峽，除非你掛俄羅斯旗或者中國旗之外咧，如果你係將美國駐你嗰個地方嘅美國大使趕出去，我就俾你用啦。我就俾你通過。即係譬如南韓美國駐南韓大使趕出去，我咪俾你南韓嘅郵輪入嚟咯，係嘛？喂起大佬真係都幾係嘢係嘛？都係嘢㗎，都係嘢㗎，真係。咁你都唔使搞咁多，你淨係我霍爾木茲海峽封你半年1年，都真係出事㗎。咁所以咧，佢仲揚言石油價要上到200。上到200好大鑊㗎，全世界都好大鑊㗎，係咪？因為咧，我琴晚我都有講過咧，就係話點大鑊法咧？因為有2個國家嘅我講個 percentage 啦嚇，由霍爾木茲海峽運出嚟，中東運出嚟，唔好話中運出嚟，依靠中東嘅石油嘅國家最多嘅就係日本同菲律賓。第二咧就係越南，即係亞洲呢邊啊。第三咧就係南韓同埋新加坡。第四咧就係泰國。好啦，天然氣咧依賴最多嘅咧就係意大利。咁跟住話波蘭，跟住南韓。好啦，天然氣、石油同埋化肥。接近20到25到20到30%全部出唔到嚟，你話全世界會點咧？好亂㗎，唔止添啊！啲化工品啊，啲甲醇嗰啲啊，唔使種啊！卡塔爾嗰啲都好多出嚟㗎，咁而家都出唔到㗎。咁好多啲即係化工類啦，即係布都貴咗㗎。布都係化工原材料嚟㗎，嗰啲全部都係貴㗎。塑膠更加唔使講啦，嗰啲就唔使講啦。嗰啲石油副產品嚟㗎啦。咁嗰啲都會影響大嘅，因為嗰邊都出口都多嘅，係靠個霍爾木茲海峽嘅。
咁啊，所以我諗係伊朗係睇到一樣嘢嘅。咁你美國佬嗰班兄弟咧就唔係好幫拖，就唔係好兄弟。咁如果你話特朗普話過嚟一齊圍住個霍爾木茲海峽八國聯軍個嚟嘅，咁啊伊朗就驚啦。伊朗唔驚。咁而家唔係啊嘛。咁而家唔係，咁伊朗就話：咦，你嗰啲兄弟都唔係好兄弟啫喎。咁不如叫你啲兄弟做我啲兄弟啦。大家好，我係黃冠一，個個都叫我黃 Sir 嘅。而家 join 我嗰個 Patreon 咧，就可以率先知道我獨家對市場嘅分析。Patreon 會員將會享有專屬限定內容，每星期嘅獨家影片同文章，為你分析環球投資市場，仲會以宏觀角度對股市、外匯、債券、商品、資源等市場作前瞻性嘅分析。少少嘅付出，隨時為你帶嚟意想不到嘅回報，立即 join我 Patreon 啦！